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收睇，我哋今日會同大家拍攝1號A 小巴，即係第一集小巴報告。好啦，小巴以前買直上車，好啦，開車啦！我哋今次就有呢個就係人道梯，相信大家睇到，而家上咗12位乘客，因為咁樣會少啲。而家嘅時間係10:55。好，挑戰，而家開始。好啦，開車啦！哇，呢台車真係好貴啊，10.9。Oh no！ 哇，真係10.9。Oh no！Oh no！ 好啦。翻去小巴呢邊先，我終於可以開車啦！哇，老友你行翻係好得㗎。好啦，好啦，可以直行。
冇轉嘅，同埋點解係食 seven 嘅？咁多人都講食 seven。哇！好喎，真係好快喎！
呢個燈。